2026年2月9號星期一嘅晚上，大家好。你睇緊嘅係 MJ13，我係你嘅節目主持卓飛。實不相瞞呢，今日呢，其實今日唔想開嘅，咁但係呢，就即係呢，有陣時呢，應該點樣講呢？今日呢，就發生咗啲事啦嚇，可能有啲香港人都知㗎啦嚇，發生咗一啲係啦荒謬絕倫嘅事。咁所以咧就令到咧今日其實咧個心情真係，心情真係唔係幾好啊！今日嚇，即係仲會點咧？究竟會點樣咧？係咪即係有陣時你會對呢個公義係會有啲失望啊咁樣？咁好啦，咁啊一件咁嘅事究竟會掀起啲乜嘢咧？未來？定係一個轉捩點呢？我都答唔到俾大家，但我覺得呢一件事係，我覺得係會引發一啲嘢啦。我唔係一個師傅，我唔係一個預言家但係我有個感覺，唔知會係點樣。我覺得呢一件事會掀起一件。即係會係一個觸發點咯，發生一啲大件事啦咁所以呢，就係心情梗係唔好啦，係咪？咁但係唔好都要做節目嘅，係咪？咁實在所以今日呢，坦白講，我要同大家講個 sorry， 因為我今日真係冇心機去揾好多功課。咁跟住啲人就話：喂，咁點啊？今日咁，但係。我又唔係真係冇做功課，我就喺度抄緊，因為大家可能都知聽日呢，我就要去另一個台嗰度做嘉賓，咁呢都係要做啲功課嘅，咁所以諗下都係做啲功課啦，咁就係心情好唔開心咁樣啦，但係就喺度抄一啲功課，咁我發現咗一樣嘢呢，就係。即係我咧係肯定咗差唔多一種叫 ADHD ADHD 就唔係話你過度活躍一定扎扎跳先嘅 ADHD， 有一種 ADHD 咧就係叫做專注性嘅 ADHD， 就係佢對其他嘢都冇一個專注性，但係揾到一樣嘢係佢中意嘅話，佢就會完全迷咗入去個時間嘅黑洞裏邊。咁我今日咧就專注到咧，連放狗都唔記得，直情係一啖水都冇飲過，乜嘢都冇食過，就喺度瘋狂咁喺度揾料啦。咁會講啲乜嘢呢？就係講如果你係有真係追一啲陰謀論嘅 file 咧，你睇今日個名咧，其實你都唔難估到嘅。今日係講 JE 一個叫做最近一個超級熱爆嘅話題，就係呢個愛潑斯坦。咁最近呢，就公布咗好多檔案啦嚇，我都唔記得咗個數字，因為我今日真係冇全部記低，但係個數字就係講緊幾十萬頁或者啲相片又有幾多萬張相片咁跟住呢，全個世界嘅陰謀論節目嗰啲呢，就走晒去瘋狂咁去抄料啦。嗱，我真係坦白講，我同大家講好多次啦。雖然陰謀論係好吸引，但係我講緊嘅係300萬頁係我真係唔會去揾300萬頁嘅檔案。但係我就揾到有一啲好有趣嘅題目喺 Reddit 嗰度。
就係喺佢哋嘅，但大家都好瘋狂咁樣喺度鑽研緊佢入邊究竟喂牽涉啲咩名人啊，有邊個啊嚇？Donald Trump 有冇份啊？Elon Musk 有冇份啊？喺度一路喺度揾啊，仲有邊個有份啊？咁啊有知道好多一啲政客啊，咁已經咧就因為咁樣就有啲嘢要落馬啊咁樣啦嚇，咁好嚴重嘅呢件事，因為牽涉嘅人實在太多啊，牽涉嘅人，咁所以呢，就我可以講俾你聽，牽涉到點呢？牽涉到連 provide 食物俾佢嗰個廚師啊，都有一啲嘅，即係都牽涉入呢件事入邊啊，直至佢要喺自己嗰個 thread 嗰度寫一啲內容添。咁所以呢，今日呢，我嗱，因為坦白講一集呢，你要講下佢嘅即係呢個人嘅陰謀論嘅資料呢，其實我話俾你聽，講一個月呢都講唔晒。咁但係我就真係冇即係唔想咁樣一個月咁去講，因為唔係個個願意聽呢一啲咁嘅資料，有啲資料都相當之恐怖嘅嚇。嗱，今日呢，我就會睇一啲純粹係一啲我覺得我喺呢度揾翻嚟嘅資料，咁啊就冇嗰啲 UFO 片睇啦。咁但係我覺得我講俾大家聽呢，你哋自己都一齊黃得發緊嘅，應該都會，因為點解呢？實在係一件都幾恐怖嘅一件事嚇。咁我揾咗一啲點樣講呢？一啲蛛絲馬跡講緊究竟發生緊一啲咩事。咁呢，如果你咧有咁，我就會係一路咁樣，我揾到幾多講幾多啦嚇，就唔係一個好似以往嘅節目咁樣一個好好去排好個故事咁講，而係我一橛橛咁去話俾你聽。但係你聽埋到最後，你 group 埋一齊去諗，你諗到一件相當之恐怖嘅一個畫面，而呢個畫面好有可能並唔係好似睇一啲電影啊，或者係一啲所謂擺喺陰謀論嘅世界裏邊，而係講緊呢啲陰謀論，講緊我哋講咗咁多年嘅陰謀論。以前你聽落去可能覺得天方夜譚，但係而家你聽落去之後，你就會發覺哇，原來唔係天方夜譚，而係一早已經有人講緊出嚟嘅。嗱咁啊，我就喺度即係就會今日會係咁樣嚇，咁啊3節都會係咁樣同大家傾下偈，或者大家都可以有啲互動都可以嘅。今日會有可能有多少少互動嚇，咁啊但係我哋一 part 一 part 嚟啊，我喺度抄咗一啲資料啦嚇，但係我覺得嗰啲資料聽落去呢，都都有啲幾恐怖啊！我嗱咁當然啦嚇，佢牽涉好多一啲人口買賣啊，或者係一啲戀童啊等等呢一啲咁樣嘅罪行呢。咁其實都已經成個 YouTube 呢，我諗你有心去睇呢，就全部你都即係睇幾日你睇唔完嘅，因為大量嘅資料湧出嚟。咁但係呢，比較得人啲或者比較恐怖一啲嘅畫面，除咗佢哋係侵犯一啲即係未成年嘅少女啊，或者係一啲啱啱成年嘅少女啊等等或者係戀童啊，或者係人口買賣，甚至最近公佈有啲相片相當恐怖嘅，例如即係佢哋會喺度一班男人咁樣喺度糟質一個小妹妹咁樣啊或者又喺度捉住佢想咬佢咁啊，好似甚至有啲相片係影到一個小妹妹俾人綁住手腳啊，綁住個嘴啊咁樣咁樣嘅一啲恐怖嘅畫面啦咁但係呢，就到最近呢，有一張相片呢，我冇辦法揾得翻出嚟，我揾唔翻出嚟，我唔知道有冇人可以揾到或者工作人員會唔會揾到嗰張相片？有張相片就係講緊佢哋食嘅嘢啦一張相片就係有兩隻火雞喺度，但係中間呢，佢公佈嘅相片嘅時候呢，有啲相片佢係遮咗嘅，咁啊有啲原因啊，可能係保護一啲受害者啦，或者有一啲可能係即係一啲叫做即係太過恐怖唔出得，即係唔可以公開嘅相片嘅樣片啦咁有一張相片呢，就係兩隻火雞中間即係兩隻火雞係嗰啲雪凍急凍火雞，中間又有一嚿嘢喺度，而嗰嚿嘢遮咗咁，但係露咗出嚟嘅呢，就係兩隻人嘅腳，好似一個小朋友或者係一個即係好瘦嘅人嘅腳咁樣咁就係露咗出嚟，咁啊引起呢
啲人咧就係瘋狂咁樣去估計究竟呢件係發生一件咩事件啊咁。嗱咁咧就於是乎咧咁啊上去抄啦，咁亦都去 Reddit 去抄啦，有好多人幫手去揾咗，就喺嗰度分享出嚟啦。Reddit 咧就等於一個討論區咁樣啦嚇。咁咧就出現咗一樣相當有趣嘅一個 point 啦。呢個 point 就係點樣咧？就係咧佢哋講緊一樣嘢咧，就係喂。有一樣食，佢哋經常除咗喺佢個電郵入邊出現咗唔同嘅名啊嚇，咁有啲人喺度數啊，特朗普有幾多次啊普京又有幾多次，或者有冇普京或者 Elon Musk 又出現過幾多次啊，或者邊個又講咗幾多次啊咁樣克林頓個名又出現過喺嗰啲 email 嗰度幾多次啊，大家喺度統計呢堆數字，但係亦都有一個更加有趣嘅一個字，大家喺度統計緊嘅呢。就係一個叫做 jerky 呢個字啊嚇，咁經常發現咧呢個 jerky 呢個字咧，經常喺佢嗰啲 email 嗰度咧就係不斷喺度出入嘅喎，即係嗱 jerky 個字嘅解釋咧，簡單啲講咧就係即係牛肉乾牛肉乾咁解。咁但係即係喺佢哋嘅對話嗱，佢嗰堆首先解釋佢嘅堆 email 咧就冇話分得好好，總之一大堆佢嘅 email 散出嚟啦，你自己揾啦。咁有陣時你有啲人咧會揾到有啲 email 就係佢喺度聯絡緊講緊安排緊一啲嘅食物嘅嘢嚇，咁開頭聽落你就覺得jerky，但係你會發覺啲人睇落去發覺越嚟越多，或者好多封信入邊都有講 jerky 呢個字呢。於是就喺陰謀論世界裏邊呢，就引起咗一班人去諗究竟呢個 jerky 呢個字究竟有咩意思啦咁。嗱咁佢有好多啲電郵公佈咗出嚟嘅，咁啲人不停喺度抄啦，越抄就越多啦。嗱咁就係呢度提過啦嚇，即係我逐個講啦嚇，咁有啲講緊就係一啲講緊呢啲 jerky 好正啦嚇，好食啦，咁跟住就講緊就係要一啲即係嗰個要一啲新嘅 jerky 嘅即係 recipe，即係一啲煮嘅調味啊嘅煮法啊咁樣。咁佢話咧就佢揾咗一個餐廳嘅一個老細，咁佢話咧佢煮 jerky 好叻㗎，咁大家聽落就覺得冇乜特別啦，係咪？咁但係再喺度睇落去咯噃，我一路喺度睇落去咧，就越睇就越覺得奇怪啦。佢話咧就又喺度提緊關於呢個 jerky 嘅話，咁但係根據佢哋啲人去睇個估計咧，就係其實佢有好多食物，就係唔知點解講嚟講去都係講 jerky。嗱，其中呢一個 jerky 嘅呢個 email 咧就更加奇怪啦，就係一個叫 Francis 嘅人，咁就唔知 send 俾邊個㗎嚇，咁但係喺個 email 入邊咧，應該就係講緊 J.E. 嗱，咁J.E. 就即係講緊呢個 Jeffrey Epstein 即係講緊呢個愛潑斯坦啦。佢話咧 J.E. 佢自己就話咧，佢要開始食一啲正常嘅食物開始又要開始食啲正常嘅食物所以佢咧就要食少啲 jerky 啦。佢話咧佢咧有6包就喺個樓下嗰個 freezer 嗰度，咁佢就夠佢下次噶啦咁咧就即係聽落去呢個 jerky 可能聽下佢哋發覺 jerky 唔係真係形容牛肉乾喎牛肉乾有咩咁重要要去咁咧？又唔見佢喺嗰啲 email 入邊提及其他嘅，例如酒或者其他嗰啲佢食嘅嘢咧，淨係不停喺度講 jerky 咧。咁呢度亦都有講過啦去就係有啲即係食一啲運送一啲食物啦。咁樣咧佢就寫就話咧，你唔即係我唔記得咗寫啲乜嘢係俾嗰啲海關喎，但係佢哋就話咧，我哋送過去巴黎係冇問題嘅咁而下低咧就藍色咧就有個人喺度回應就係。佢話：你有冇運送過食物㗎？你唔知道要經海關嘅咩？我哋唔能夠寫我哋嘅食物喺個包裝嗰度㗎。咁即係究竟即係有啲乜嘢咁唔可以寫出嚟咧？一路喺度抄緊，一路喺度睇咧，就繼續喺度抄下呢個啦睇呢個佢寫咩先？呢個咧就係係啦。我明啦。上次咧。佢話咧，佢亦都有一啲 jerky 咧，就 send 咗俾佢嘅。咁咧就亦都有講過啦。下低講I think they are going to attempt to make jerky as well，即係話佢似乎就係想嘗試去整一啲
認牛肉乾啊咁嚇，佢話咧就係、跟住咧佢亦都喺度講過啊，I need to know if he's out of jerky and things like this happened before，即係 before it happens。佢話咧即係你係咪即係缺貨啊咁樣喺度提過呢一樣嘢？有咩可能喺美國會缺貨咧？jerky 你去到邊間 seven 都有得買到嘅 jerky，點會喺美國缺貨咧？就有啲人一路喺度諗，就覺得呢個 jerky 唔係一樣普通嘅嘢嚟啦。其實仲好多啊！我一路喺度，我炒咗幾日啦已經。呢度仲好笑啊！嗱，你睇住喎，OK，gangs here is the lower down and the latest food trend，即係話嚟緊要食啲咩啦咁。regular thing he has been eating， 佢一般食開嘅嘢，例如 ginger drink 啦，即係一啲薑嘅飲品啦，jerky 啦，講緊muffins 啦，即係一啲鬆餅啦，跟住 steak burger 或者 short ribs。and eggs for lunch， 咁即係一啲好簡單正常食嘅嘢。另外仲有 white tuna 添，咁白色嘅吞拿魚咁樣喎嚇。咁後期陣間有啲人都覺得究竟 white tuna 係咪另一樣嘢嚟嘅咧？嗱，咁你睇下啦。咁佢話咧，我會 send 俾你嘅就咩咧？6個 muffin 啦，跟住有啲咩其他啲唔知係咪材料啊、牛油啊咁啦，跟住51磅嘅 jerky 喎。有人要食51磅嘅牛肉乾咁好誇張喎咁另外咧就係即係寫嘅啲嘢，令到大家覺得喂牛肉乾咁，但係咧又有 steak 又 cook 又 raw 咁令到大家好即係陰謀論嗰班人就會諗下開始諗下究竟 jerky 係其中一樣佢哋要成日食嘅嘢咧，即係去到佢唔可以唔食咧，咁但係牛肉乾啫喎，係咪先？嗱咁跟住 Francis 咧就has time to come tomorrow and show me how to make it。即係佢話咧呢有個 email 俾Jeffrey Epstein 咁就話有題目就係 jerky 啦，已經2013年嘅時候，佢話呢個 Francis 咧就有時間咧就聽日嚟表演俾我睇。佢話咧就係佢 also 就 bring， 佢話咧就會帶一啲佢嗰個新口味嚟嘅咁咧就係佢 working in 喺個 restaurant， 個名就叫 Cannibal 佢間餐廳個名叫 Cannibal 另外仲有 beef 啦、jerky 同埋 beef stick 啦，咁佢聽日3點鐘嚟啦咁。一睇到呢度咧就開始諗喂，即係嗰件事咧令到大家好難唔去諗下，因為點解咧 ？Cannibal 就即係食人族咁解，嗰間餐廳叫做食人族令到啲人更加喺度諗啦。OK， 喂，係咪即係話呢一個人其實係供應俾佢嘅咧睇一堆嘅，另外有一啲嘅 WhatsApp 嘅資料啦例如佢唔係 WhatsApp， 佢中間有啲 email， 佢有一個自己嘅。一個 email 叫 Jmail 佢喺度講佢話 I get one bag of beef jerky in the fridge， 佢話喺個即係喺呢個即係雪櫃嗰度71個唔知咩地方，可能個位置嚟啦。佢話佢係記得去攞啦。咁跟住咧就係即係提佢就係要攞即係要攞住要跟住佢啦，同埋。要即係 supposing 佢要攞個嗰啲叫雪袋啦，你知㗎啦，咁即係類似係咁，教佢點樣去處理嗰啲嘅食物我哋睇埋佢一啲嘅 WhatsApp， 佢有幾個 WhatsApp 添跟住咧，佢第二個咧，佢就講係21磅嘅 jerky， 就教有埋一啲即係教佢點煮咁樣啦，一啲咩檸檬葉咁啦跟住咧中間嗰個，你睇翻中間嗰個下低嗰段咧，就係 This is all I have unfortunately. I don't know what kind of meat he was using, but Steve should know if you are not sure either。咁佢即係話唔知佢用緊啲咩類型嘅肉咁究竟呢一個一擺咗喺呢個 case 入邊，大家就喺度諗係咪講緊係咪用緊人嘅肉咧？睇先。仲有我一路喺度炒緊出嚟嘅，
咁咧就咁，但係人嘅肉啊，咁佢話咧就有個即係即係點講啊？即係有啲人咧就喺度估緊啦嚇，因為而家佢呢個仲有呢張，睇埋呢張先。呢一個咧又係咯，Jerky 咯嗱，咁啊，just want to touch base about Jerky，即係想講清楚關於 Jerky 啲嘢啊。咁啊，JE 就話咧，佢開始又係呢個題目嚇，又要食一啲正經嘅食物、正常嘅食物嚇，咁所以佢咧就會係食少咗 Jerky 噶啦。咁啊，即係就話應該都夠嘅，咁又係呢一個咁樣嘅信息啦。但係喺手機版本嗰度拉出嚟嘅啦，係啦，呢個係另外一個 message 咧，都係講緊同樣嘅嘢啦嚇。好啦，咁咧就聽嚟聽去咧，就喺度好似真係喺度講緊嚇，即係一樣，即係呢個牛肉乾咁。但係點解你留意下，其他佢有咁多其他嘅食物，但係提嚟提去都仲係喺度講緊牛肉乾啊，講咗好多次添。咁令到啲人咧就開始諗，究竟佢哋講緊食嗰啲牛肉乾係咪一啲真係嘅牛肉乾啊咁嗱？咁啊突然間咧喺呢個情況之下，又加上一張相片，影到有兩隻類似嘅腳嘅情況之下咧，咁開始啲人咧就開始諗起，突然間諗起一個荷里活嘅演員咯。呢個演員係邊個咧？佢就係 Mel Gibson 啊！如果咧你係有睇過咧，其實我記得我揾咗，我 download 咗落嚟，但係我就係揾唔翻條片喺邊度。佢係講咩咧？佢就係講荷里活入邊，即係嗰個荷里活嗰個工業世界裏邊啊，電影嘅工業世界裏邊，佢話充斥住大量嘅戀童嘅人，而佢哋咧仲要係會吸食嗰啲小朋友嘅血。佢話咧佢話咧，如果你其實呢啲小朋友就係一啲無辜嘅小朋友咧，就係奉獻佢哋嘅血，就係去養大一班喺荷里活入邊打滾嘅一班嘅即係叫做 elite 啊，一班嘅精英分子啊咁嗱。咁啊，以前聽佢咁講咧，大家就覺得 Mel Gibson 呢條友傻傻地嘅嚇，所以 even 因為佢傻傻地嘅行為啊，不嬲都講呢啲傻傻地嘅嘢咧，直頭有一套戲揾佢拍，就係要佢演繹一個陰謀論嘅傻佬嘅一個的士司機，exactly 要去做翻嗰個咁嘅角色，令到第一啲人覺得佢真係好似一個傻傻地嘅人，但係咧佢就係佢一個一個天主教徒啦嚇，佢直情咧就係覺得佢話我覺得呢個魔鬼係喺呢個圈入邊啊，咁佢嗰陣時講啲人當佢傻啊，咁咧但係後期咧就越嚟越多證據慢慢浮出嚟啦。嗱咁啊，佢講過呢樣嘢之後咧，咁啊隔咗一段時間之後咧，就出現一啲負面嘅新聞啦，例如咧就係包括就話佢係家暴啦，甚至就係又係上庭啊，搞到佢身敗名裂啊咁樣啦。咁好彩咧就係佢冇就係因為咁樣放棄，繼續咧佢頂硬上，而且身邊亦都有一啲好好嘅朋友，包括呢個 Jodie Foster 啦，甚至係呢個 Iron Man 啊，呢個 Robert Downey Jr. 啦，全部咧都係 support 住佢，咁所以令佢冇除咗因為佢自己嘅信仰之外咧，咁就 support 住佢，令佢企翻起身。而家咧佢就係走出嚟，就係要開一啲電影公司或者一啲電影嘅 project 咧，就係要反對一班呢班嘅所謂一班嘅叫做左膠啊，或者係一啲好極左嘅一啲嘅文化嚇，咁啊叫 woke 啊，嗰啲 woke 嘅文化，佢哋呢班就叫 anti-woke 啦。嗱咁你聽落咧就唔係好明啊，好似樣樣嘢都楞起晒咁樣咧嚇，咁但係又唔係楞起晒喎。而家一堆嘅 email 或者一堆嘅信件就溝通，就似乎佢哋講緊有啲人覺得佢哋Jeffrey 佢哋喺嗰個佢個島入邊啊，或者佢哋一班嗰啲嘅精英分子入邊食嘅嘢，好似係食緊人肉咁樣，係咪呢？有冇咁恐怖呢？咁咁啊有一張相啊，呢張相係啦，我冇好好準備啊，咁因為真係
當係同大家傾偈咁樣啦嚇。咁啊，我有張相俾大家睇，呢張相呢，就都幾得人驚啊！點解呢？呢張相佢寫咩呢？呢張相呢，就係牽連住一個 email 啊嚇，咁啊有一個相架，相架入邊呢，好似廚房嘅星盤上高擺咗一個 BB，咁個 BB 呢，就喺度拎住個玩具咁樣啊嚇。但係呢，嗱咁啊留意佢哋寫咩咯喎？喺個 email 嗰度，佢係 No some are like stream，佢話呢，有啲好似蝦咁樣嘅嘢，佢話你只係揼咗個頭同埋 keep 個身就得㗎啦咁樣嚇。由 Jeff send email 俾一個叫Colin Olivia 嘅唔知人定咩啦嚇。咁啊另外呢，就係、跟住呢，佢啲又下低又有寫喎 ，as long as you don't have any hammerhead ones，hammerhead ones 即係咩呢？ hammerhead 就即係即係叫錘頭鯊，即係一種鯊魚，係兩邊隻眼生埋一邊，一個好似個鏟咁樣嘅。咁啊 ，I like white sharks， 咁佢話我中意白色嘅鯊魚。嗱，白色嘅鯊魚咁啊，代表咩呢？都係一堆嘅暗號喺度啦。嗱，再落去咯嚇，跟住呢就係、As two are Russian，I guess some may refer to them as white sharks。即係講緊呢，佢話有一啲應該係俄羅斯人嚟嘅，咁我估呢，就可能 refer 佢哋係 white sharks， 即係 refer 俄羅斯人就即係俾個花名佢，就即係話白色嘅鯊魚啊咁。嗱，跟住呢，另外再睇到佢話 The King of Saudi Arabia has a few white sharks at his Jewish palace， 即係話呢，沙皇啊，因為沙地阿拉伯嘅王啊，佢話呢就係有幾個白色嘅鯊魚就喺佢嗰個宮殿嗰度啊。I totally prefer yours 㗎，我比較中意你嗰啲。Sure I would enjoy the view， 咁佢所謂 enjoy 個 view 就即係咩呢？就即係我中意去睇下啦咁。嗱，跟住下低紅色大框框住嗰個呢，佢話 On my islands in Caribbean， 即係喺我加勒比海個島嗰度呢，即係 refer to 咩呢？即係 refer to 佢嗰個愛潑斯坦嗰個島啦嚇。With a aquarium full of girls， 即係話我哋有個魚缸係充滿女仔嘅咁。嗱咁你睇落去呢，都已經即係嗰件事呢，令你覺得好不安啊！即係佢雖然除咗嗰啲 email 入邊呢，充滿咗一啲嘅好似一啲暗語咁樣，但係你一路諗啲暗語都唔方係好嘢。即係好嘢點解要揾暗語呢？係咪？即係要來回要用暗語呢？但係佢一路就係成班嘅人用得暗語，即係講緊咩？成班人用得暗語，即係成班人都係參與咗喺呢件事入邊。嗱咁啊，令到大家呢喺度諗啦嚇，哇！有啲咩人可以做得一啲咁恐怖嘅嘢呢？咁呢就嗱，我其實喺度查，我都查咗好多嘢俾大家睇嚇，包括有一啲過咗去，有啲人抄翻，咦好多年前有一啲新聞彈出嚟，嗰啲新聞大家聽落去覺得冇乜特別嘅，或者有個傻婆喺度亂講嘢啦，咁但係你聽下發覺喂唔係喎。你聽下發覺唔係喎，可能嗰個時候嗰個傻婆只係太早知道咗一啲比其他人都知道嘅一啲嘅秘密，或者睇到一啲其他人都未相信嘅秘密喎。咁樣咁我就陣間一路分享落去，所以今日3節都係講呢一個愛潑斯坦食牛肉乾嘅恐怖事件，而且陣間有一啲類似經歷嘅生還者我睇咗佢哋嘅訪問，嗰啲訪問令到你不能，你唔識點樣反應，我都唔知點講啊！咁就係咁啦。咁今日一個黑暗嘅日子，就帶嚟一個黑暗嘅題材，俾大家睇下呢個世界究竟有幾黑暗。Take a break 完翻嚟，我哋繼續。去 break 嘅時候，請大家幫手俾個 like 支持下，或者 Super Chat 神聖 QR Code 支持下，因為今日真係相當之 down 啊。OK， 轉頭翻嚟。假如你想睇埋餘下嘅精彩內容，請支持我哋嘅重溫系統，加入做付費會員 www.mj13show.com。
港幣260蚊3個月，你可以下載同埋收睇翻過去咁多集嘅精彩內容㗎。